為咗責任，將你自己真正感覺收埋啊！我知喺你心裏面，你仲有我噶。大家冇事啦，一切都完啦。我希望你原諒我。我哋可唔可以重新開始過？原諒埋你呢一次，你真係可以同佢嘅感情斷，你捨得？我要你知道，你做錯嘢要付出代價。我哋離婚。寶，唔好啊！你哋睇住未出世嘅 BB 份上，唔好拆散頭家。邊個拆散頭家㗎？受傷害嗰個係邊個啊？有感受嗰個係我啊！你想睇住啲仔女喺個破碎家庭嗰度長大咩？做錯嘢之前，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？唔通你要我哋喺你仔女面前扮恩愛，要喺呢一種自欺欺人嘅家庭長大，有真正嘅幸福咩？我哋真係冇得翻轉頭。冇。好，我唔會同你爭，個男人留翻俾你。寶姐終於決定同你離婚啦！一個出過軌嘅男人係應該得到呢啲下場。你講咩？你仲以為我真係好想同你一齊咩？我就係唔忿氣，點解當年唔揀我啊？我要你後悔，我要你受到應得嘅懲罰。我大半世人嘅幸福就因為你一次嘅任性而毀咗啊！你係應該後悔嘅，因為你得罪咗一個比你更加有能力嘅